Hello，因為我媽咪好中意食嗰啲蠶豆啊，而家係非常之係 seasoning 嚟嘅，咁一年之中咧就得返一兩個月先有呢啲咁嘅嘢食，所以咧好多人都會買，咁我都買啲俾我媽咪食啦。咁如果年紀大嘅人咧就煮腍少少，好容易煮嘅咋。嗱，剝開啲殼咧，入邊係咁樣㗎。嗱，有啲咧，如果佢呢個黐住個豆咧，見到未呢嚿嘢？咁就搣咗佢咯，好容易搣㗎。咁如果你想唔想搣嘅話咧，佢都有買啲搣好晒嗰啲賣，咁就貴少少啦。我呢個喺Aldi 度買嘅，7個幾咁樣一袋，咁就我買2袋，我煮多少少分俾啲老人家食啊。嗱咁樣，都嘥少少時間咯。但係我唔 care 嗱，好似呢啲咁樣黐住嘅個上邊嗰個頭嗰度咧，呢嚿嘢咧就搣咗佢，唔要嘅，就要呢個豆嘅啫。咁攞啲葱啊、剩啊就可以煮㗎啦，擺啲葱落去。咁有啲咧直情啲上海人好中意食呢啲豆嘅，咁嗰啲本地人咧就中意咧就到差唔多seasoning嗰陣咧就買好多，跟住搣好晒咧就一個一個咧就好似呢啲咁樣搣好晒嘅。咁搣好晒之後咧，佢就擺喺嗰個雪櫃裏邊咧就 freeze 咗佢。咁一包包 pack 好晒咧，咁幾時想食咧就一年四季都有得食㗎啦。所以咧就而家咧，如果你去街市買咧，就差唔多10蚊有啲有3斤，有啲寫住日本嘅蠶豆。咁我唔知啦，我就喺樓下 Aldi 度好方便啫嘛，我又唔係食得多，咁我就買2袋。咁嗰2袋咧就7磅49，唔知7磅幾7個49，我成日都講磅啊，因為轉唔到，成日都諗住係磅添，即係好平咯。你計翻英鎊真係1磅銀都唔使咁樣一大袋啊！所以好啦，唔講咁多，我快啲搣好晒，煮好晒咧，我就攞去俾我媽咪食啊！咁如果你嘅想睇咧，等我搣好晒之後咧，我就邊煮咧邊就拍片啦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睇落去咧。
分成4份啦。咁3個客仔咧就俾啲老人家食，咁剩翻嗰一碟咧，我就係今晚自己當晚餐噶啦。唔知你大家鍾唔鍾意啦？嗱，如果話自己食嘅話咧，其實咧8分鐘到10分鐘都已經夠噶啦，攞水冚住嚟，俾佢煮腍啲咧，10分鐘之內一定得噶啦。但係老人家咧，你就加多幾分鐘，食腍啲，咁佢哋冇牙。如果唔鍾意糖，好似我咁樣，因為個生老人家咧就唔食得糖嘅，有2個有糖尿病嘅，所以我冇落糖。咁如果咩嘅話咧，你鍾意嘅話咧，可以落少少糖咧，就調下味嘅。OK， 裝盒準備走人噶啦。咁我嚟到呢度係冇乜架撐噶啦，所以咧我就用外賣買翻嚟啲外賣，食完之後啲盒佢一靚嘅話，我多數咧就會即係冚埋佢啊，儲埋佢咯。咁儲埋佢之後，佢咪有得用咯。搞掂啦！呢個就自己食，睇落去都唔差味，OK 啦。